今日咧嚟到對溫九樓，我 Edmond 咧今日咧就要親身帶大家咧睇一睇咧做腸胃鏡個過程係點樣喎？究竟咧喺監測麻醉嘅情況下咧，我係做幾耐咧？跟住就會醒啦。做完之後咧，其實咧我會唔會好辛苦啦？做腸鏡同埋胃鏡嘅過程裏面，如果醫生見到有息肉嘅時候，其實我哋會點樣處理喎？咁今日咧帶大家睇一睇，係夜晚11點。出奇地幾好味喎包瀉粉，即係以前我哋飲嗰啲瀉粉咧，以為咧好難飲啊，因為我好耐之前做過一次，呢包好飲。做檢查過程，而家有冇攞組織或者息肉嘅？通常你哋做幾耐會清醒咁樣㗎？其實做完晒停咗藥，大概3分鐘左右就醒㗎啦。咁但係你話清醒晒嘅話咧，咁就要視乎翻個人啦。因為我哋一般做完檢查都建議翻屋企休息晒。8點15分，我準備入去做腸胃鏡啦。係我換衫先，呢個唔使影啦。其實自己本身咧，即係始終出嚟做嘢咧，咁好多時候都會忽略咗自己一啲胃部嘅健康。我諗可能我自己都經常性胃痛咧，我會落街咧買一啲胃藥食完咧，就以為冇事啊。哎呀個胃好似好返咯喎，咁可能有一啲隱藏嘅疾病咧係食完藥咁我而家唔痛，但係唔代表嗰個疾病係冇咗嘅。咁所以咧真係有唔舒服啦，其實可能一啲胃氣脹啊、胃酸倒流啊，呢啲都係我啲病徵嚟嘅。咁真係唔好拖咯，咁啊係咯，有個咁靚嘅地方，自己都嚟即係檢查下啦。咁腸更加係啦，即係成日聽人哋話我做親腸鏡都會有息肉啊，講親都話幾粒啊、10幾粒啊。咁有時睇啲新聞又會話有腸癌啊。始終而家一日3餐都係出街食咧，係咪好算係好健康？咁一定唔係㗎啦。做下檢查，有啲咩疾病咪及早可以處理咗咯。你唔瞓，我哋都唔會咁快俾你落床。係瞓多陣。好啦。咁一陣間咧，姑娘就會俾份報告我啦，睇下我啲胃嘅有冇啲幽門螺旋菌啦。咁啊，成個過程就其實就係咁簡單，咁就完晒㗎啦。係咁所以大家如果有任何腸胃嘅問題咧，都可以咧隨時咧幫我哋去查詢一下喎。係啊，拜拜。